頭先咧我哋就睇咗南村嗰邊啦，咁咧而家我哋就睇翻海雲台 Centum City 呢邊嘅新樓啦。咁 Centum City 咧其實咧就係屬於佢一個高科技區啦，即係其實一啲新發展。咁你見附近咧，例如話新世界百貨啊，全部喺晒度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咧就係4房嘅。咁其實咧嗰個尺數咧同頭先差唔多2000尺，但係佢就有4間房咯。咁比起頭先咧就冇咁多廁所嘅，咁呢個咧就一個主人套廁啦，咁4間房啦，咁但係咧你見到咧佢其實咧啲房都大嘅，即係尤其是咧第2間房咁樣啦，你嗰個第2間房你見佢真係好見細啲地方，又有一個呢個就雜物室啦，咁但係咧其實咧佢雜物室係超大嘅，因為咧佢咧就連接埋另外一啲 storage 可以擺啲雜物啊咁樣嘅，咁呢度都真係好闊落下嘅，即係呢度就真係可以擺啲雜物啊嗰啲咁樣咯。咁你見到係非常之闊落。咁咧呢個第2間房啦，咁就可能可以俾啲長輩住啦。咁第1間可能俾小朋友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有個客廁喺度啦。係啦，你見佢啲嘢奇奇里里啦，就全部有浴缸咁樣嘅。咁除咗客廁之外，有一個洗衣房啦。咁洗衣房你見到佢啲櫃咧超大嘅，即係擺嘢，又係好多 storage 咯。咁就即係好多地方俾你即係做一啲即係洗衫啊，或者咩慢慢遊行咁樣晾個衫啊咁樣咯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去到一個大廳啦。咁大廳佢就開放式廚房 Island Kitchen。咁但係咧你見到我哋左手邊呢度又有個 storage。其實咧韓國嘅樓嗰個儲物空間係非常之多㗎。咁你見到呢啲啦，咁佢配備咗呢個咧Island Kitchen 呢個台就成4米咁長嘅。咁佢亦都有呢啲洗碗機啦。咁就你見到好靚下嘅啲嘢，咁佢咧啲品牌全部咧都係即係意大利嚟嘅，係啦，意大利啊、法國啊，全部都係啲靚牌子咁樣咯。咁呢度就雪櫃、微波爐啦。咁個廳咧就兩邊窗，咁你見到佢一邊咧就向河景啦，咁一邊咧就係海景啦。咁呢個咧就地勢相對於係比較高少少嘅，咁所以咧即係望嘅景觀咧係會闊啲咯。咁同埋就係有一邊係河啦，有一邊係海啦。咁頭先嗰個咧就主力係即係望港安里大橋海景咁樣啦。咁呢度啦，其實咧呢度咧佢就打通咗，呢度其實可以係一間房嘅，但係你都可以選擇好似佢咁樣嗱，本身呢度一道門。呢度一道門，咁其實咧你可以選擇好似佢咁樣打通咗，咁變成咧呢度咧就當係一個即係超巨型嘅主人房啦。咁啊一個做儲物或者係一個做嘢嘅空間啦，工作間啦。咁咧跟住之後咧就有一個主人房，咁咧。standard 㗎啦，咁標準配置啦，咁佢哋都會有啲 powder room 啦，即係俾女主人化妝啊嘅地方。咁就另外有個 wardrobe，即係佢哋嗰個即係放衫嘅地方啦。咁跟住就係一個洗手間啦，呢啲就係標準配置啦。咁通常主人房咧，佢呢度就會有埋一個嘅浴，即係除咗 bathtub 之外咧，都仲有一個 shower 嘅，係咪好靚咧？